每個人對於食燒鵝嘅要求都唔同嚇，有啲人中意食酥皮，但係有啲人又覺得佢太肥啦，我要食脆皮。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話：哎呀，啲醬汁要入味個燒鵝裏邊啦，我要醃佢幾日先得啊咁樣。咁有啲人又覺得佢霉啦。潮鵝館追求嘅除咗脆皮之外，更加重要嘅咧就並唔係要花椒八角味，而係希望用醬汁將鵝本身嘅鮮味帶出嚟。要做到咁樣嘅效果呢，就必須由養殖開始做起啦嚇。其實無論種植或者養殖好，只要你能夠令到佢健康成長嘅話呢，佢就會生產出好多唔同類型嘅氨基酸。當氨基酸嘅份量足夠嘅時間咧，你食入口就會感覺到有回甘味，呢個就叫做鮮味。亦都係好似你食下燴米嘅時間，點解甘甜味一路喺你口腔裏邊縈繞住嘅原因。咁到底燴神燒鵝又有啲咩唔同呢？嚇？好食啊！咁嚟潮鵝館試下咪知咯〜